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天子恩記者嘉怡。近日我哋收到線報，就話石湖墟附近出現咗兩名態度親昵嘅男子惹人懷疑。我哋接報之後跟蹤咗呢兩名男子一日一夜跟到嚟呢度，佢哋咧已經喺上面逗留咗一日一夜咁耐冇落過嚟。我哋咧為咗滿足我哋嘅好奇心，我哋就決定送外賣扮嘅啫，然之後睇下佢哋搞乜嘢，大家係咪等唔切咧？我哋而家上去啦。我哋咧茶餐廳送外賣㗎。外賣冇叫喎。唔係啊，我哋新開張嘅，免費送嘅，免費啊。咁水。係啊係啊。外賣賣飯唔擺嗰啲。好。先生你好啊，其實咧我哋記者嚟㗎。記者。近來咧我哋咧就收到街坊嚟投訴，就話咧你同另外一個男人咧就。男人邊個嚟㗎？各位觀眾，呢兩個人果然有個好告人嘅秘密啊！錯晒啦！你唔係以為我哋有龍陽之癖啊嘛？冇錯，其實我哋係附近教會啲弟兄姊妹嚟嘅啫。冇理由，如果係咁，你哋做乜喺度前面成一日一夜咁耐啊？冇，其實我哋教會9月25號有一個報道會，咁我哋就喺度籌備緊㗎嘛啫。冇錯啦，我哋一直都喺度諗緊，究竟應該點樣先可以鼓勵到弟兄姊妹邀請佢哋嘅朋友嚟呢個報道會？唔信，咁你做乜要包住條毛巾咁核突啊？你有所不知啦。話說我哋諗咗一日一夜，諗到身水身汗，於是咪走去沖個涼嚇。咁我哋好中意乾淨同埋清潔啊嘛，咁啊沖個涼啊，沖完涼出嚟包住條毛巾都好正常啫。唉，可惜我哋很乾淨都冇用，都諗唔到辦法。唉，你唔使嘥心機啊！報道會最緊要係咩？講員啊嘛，係咪？冇我哋呢啲咁嘅記者啊、狗仔隊啊、名人嚟做講員，邊會有人嚟啊？唉！冇錯，所以我哋就邀請咗人稱狗仔隊之父嘅歐健先生做我哋教會報道會嘅講員，會講述娛樂圈工作嘅迷失、毒海嘅沉淪同埋佢生命嘅改變。冇錯，而呢個報道會就叫做《久違了的日與夜》，將會喺9月25號星期日下晝3點鐘喺教堂舉行。喂，你哋唔好喺度搏懵喎，喺度借啲嘢叫弟兄姊妹帶新朋友嚟啊！咩啊？唔通你偷拍我哋得啊？弟兄姊妹記住，喺你身邊仲有好多未認識主耶穌嘅親朋戚友，一定要邀請佢哋嚟。冇錯，黑夜已深，白晝將近，弟兄姊妹找緊機會為靈魂努力，我哋一齊傳福音啦！